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家常小菜，就係乾煸四季豆啦。即刻開始做啦！好，首先咧搞啲四季豆先。咁啊，我哋咧呢個就喺街市買嘅，一扎扎咁買啦。咁佢用橡筋包好晒啦。拆咗佢嚟先，拆咗佢嚟先。做咩事啊？我講咩啊？我條脷做咩啊？打晒結啦！拆咗佢出嚟先。虧我做咗 DJ 咁耐啫，唉，好啦，咁我哋咧預備定一個廚房小幫手，就係一個垃圾兜仔，好好用嘅呢一個，強烈建議大家買。嗱，其實咧搣呢一個四季豆啦嚇，咁啊通常咧你見到屋企人如果做嘅話咧，都會搣頭啊，跟住咧搣嗰個尾啊咁樣，咁啊跟住咧有陣時咧佢好有心機咧，就會搣埋呢一條纖維出嚟嘅 ，OK？ 你唔搣都唔緊要㗎，出邊啲酒樓都係咁樣㗎啦嚇，咁啊都係咁樣做嘅啫，你都係咁樣食嘅啫嘛，係咪？啊，仲有一陣咧，我會講埋一樣嘢咧，就係出邊嗰啲酒家就會咁樣幫你炮製嘅四季豆，但係你屋企咧就唔使嘅 ，OK？ 轉頭再講啊。好，搣埋四季豆先。嗱，你咧就可以揀啦，究竟你想成條咁壓啊，定係一半？咁樣咧，因為咧我屋企有小朋友啊，咁就一半咧咁嘅 size 就 perfect 啦 ，OK？ 咁啊裝埋佢，好，咁啊繼續搣咯。細個嗰陣時咧都有幫手咧去搣下豆嘅，咁啊但係即係搣到咁上下咧，我就會同我阿嫲講啦，咁啊阿嫲喂，其實咧你一路咁樣搣啲咁嘅四季豆，成日都用手搣咧咁煩嘅，點解你唔即係擺中間一把刀咁樣切，咁咪好快搞掂咯咁樣？跟住咧，佢只會同我講咧，唉，你咁樣去切嗰啲豆咧，係會好傷嗰啲豆㗎，咁樣。啊嚇，傷嗰啲豆，你炒佢會咪仲傷真係？咁後尾發現咧，原來咧呢啲四季豆咧，大個咗下發現啦，原來咧就係你煮唔熟咧，係會有毒㗎喎，原來。咁我就諗緊。其實咧，嗰啲四季豆咧，你如果用刀切佢咧，其實係會傷到佢嗰啲細胞更加犀利嘅。佢自然有個保護機制，咁啊就係咧，佢會將嗰啲毒素咧更加容易咁釋放出嚟。OK， 咁於是乎咧，點解你會見到好多人摘菜啊嚇，即係搣菜心啊、整嗰啲菜啊咁樣，多數咧佢哋都會用手去做嘅喺屋企。咁啊，我諗係咁嘅原因啦嚇。咁啊，其中如果你講開，即係自然界啲植物上面嘅防禦機制咧，一個好好嘅例子咧就係洋葱啦。咁啊，洋葱咧其實佢嘅防禦機制就係乜嘢咧？就係令到我哋咧流眼淚喎。因為咧佢嗰啲細胞入邊咧就有一種刺激嘅元素咧，就係當你一咬開佢之後咧，佢就會擠啲嘢出嚟。咁咧佢就係佢嘅武器嚟嘅，就會令到你一眼好唔舒服啦。咁當佢喺自然界生長嗰陣時咧，呢啲咁樣嘅令到眼唔舒服嘅嘢咧，就會令到啲動物唔食佢啦。呢個咧就係保護佢哋自己嘅一個方法，一個防護機制。OK， 咁啊四季豆咧就係毒咯。你睇佢傻更更咁樣，原來咁兇狠嘅啲四季豆嚇。啊，繼續搣埋佢先。好啦，咁啲豆咧就已經搣晒啦。咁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整啲薑蓉啦，同埋蒜蓉嘅 ，OK。然後，豬肉咯喎，嗱呢個豬肉咧我就喺街市嗰度買啦。我買咗個五花腩嘅，因為咧我覺得炒呢一個乾煸四季豆而加肉碎嘅話咧，有啲肥膏係好食啲嘅。嗱，有啲人中意食多啲肥膏嘅話咧，你可以買啲玻璃肉，即係肚腩多啲肥膏個位咧，去攪碎佢去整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一半一半咁啊，五花腩咧，其實我啊覺得係最完美嘅選擇嚟嘅。咁我咧就叫街市咧幫我攪爛咗個五花腩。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喺街市搞嘅話咧，你可以咧買一條五花腩翻嚟，咁啊自己剁碎佢都得嘅，冇問題㗎嚇。好，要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晒㗎啦。而家咧我哋基本上可以開始落鑊煮嘢㗎啦噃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可以開鑊咯，咁啊燒熱咗嗰個鑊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會加啲油啦。咁啲油咧，我哋會多少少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落我哋嘅四季豆咯喎，校到去一個中火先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要同大家講少少，咦，有啲乜嘢係出邊嘅酒樓做，但係屋企咧唔需要做咧？嗱，
出邊酒樓咧，你去食呢一個乾煸四季豆咧，你會發現咧佢嗰啲皮係炒炒地嘅。嗱，因為酒樓咧其實佢哋有好多餸啦，好多單要做啦，咁佢哋要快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將呢一個四季豆咧抌落個油度炸嘅，咁好快就搞掂㗎啦。5分鐘咧就可以出到呢一個乾煸四季豆嘅菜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照翻傳統嘅方法去做呢一個乾煸四季豆咧，你係要咁樣去炒，唔使落太多油嘅。乾煸嗱，首先煸係點解先？煸咧即係其實炒嘅一種。如果你喺法國餐料理入邊嘅方法咧，就叫 sauté。你就要 sauté 佢啊嚇 ，OK？咁而家我哋嗰個豆咧，中文乾煸啊嘛，即係齋炒，齋炒啊，乾煸啊 ，OK？咁於是乎咧，你出到去酒樓話，哇，食嗰啲四季豆咁鬼好食嘅，炸俾你噶嘛，炸俾你梗係好食啦。但係因為佢都係迫不得已要快啊，因為咁你要揀啦，炸咗係好味啲，不過咧有一堆油喺度，你又唔知點處理啦嚇。炒咧就好似健康啲，咁又冇咁多油要處理，咁你自己諗下啦，你中意用邊個方法咧？哇！我炒下，我發現點解會有啲我想搣嘅嗰啲咁樣嘅掟出嚟嘅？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啦嚇。有陣時咧，我會咁樣搣咧，我發緊夢㗎。有陣時本來左手要抌落去嗰個垃圾桶嗰啲嘢，就抌咗落去留翻嗰啲嘢，我係會搞亂㗎有陣時。所以分分鐘頭先倒落去垃圾桶嗰啲嘢咧，有一兩條豆喺入邊。嗱，你咧係要不停咁樣炒啦，炒到咧嗰啲豆咧嗰個皮咧有少少炒炒地啊、鬆鬆地啊咁樣，咁咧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咧需要啲時間嘅 ，OK。好啦，炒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落少少鹽咯，俾翻啲底味嘅豆，同埋咧嗰啲鹽咧就會幫嗰個豆咧釋出嗰啲水分，咁跟住佢就會容易啲熟噶啦。咁啊，繼續炒啦。咁我會咁樣乾煸佢咧。平時我咧都會炒差唔多5分鐘噶，不過用中火去做咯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繼續炒下佢咯。好啦，炒咗咯，熄火，跟住咧攞起佢，洗下個鑊，跟住咧可以炒下啲豬肉咯。好啦，燒熱咗個鑊，我哋咧落少少油。用五花腩嘅好處咧就係佢都會出下油嘅。OK， 好，薑蓉輕輕爆一爆佢，即刻落豬肉啦。有啲豬肉咧喺度煎一煎先，好，咁上下咧可以炒一炒佢啦。然後我哋可以落蒜蓉啦，跟住我哋落啲紹興酒、砂糖，炒一炒佢先，生抽，跟住咧我就中意落啲雞湯，然後我會教佢一個細火咧，等佢煮翻滾。滾完之後咧，再煮多佢5分鐘，入一入味嘅。嗱，我呢個版本咧，其實咧我就中意有啲汁喺個四季豆嗰度嘅。如果你中意乾身嘅話咧，你就可以 skip 咗湯呢個步驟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煮咗5分鐘咯喎，咁我校翻一個大少少嘅火，中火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啲煮好嘅四季豆放翻落去啦，兜一兜佢咯喎。跟住我呢個版本咧，我會落翻少少芡汁。到最後呢一個都幾緊要㗎，加翻一啲咧黑陳醋，成個餸咧當堂醒晒，食得。食嘢，哇正啊，好開心 ，perfect， 好食。你可能會問啊，點解你唔加辣椒嘅咁樣？好簡單啫，因為我屋企啲細路唔食辣啊嘛，呢個餸係煮俾屋企食噶嘛，所以咧，如果你想加辣椒，你屋企有細路又食得辣嘅話咧，隨便 ，OK？ 呢一個餸咧，我就覺得好好味嘅，亦都咧好容易煮到嘅啫。咁希望你都可以試下啦。多謝你先啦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緊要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食嘢啦！